流起上來，梗係流起上嚟，整呢個胃咯。流起上來就煮咩啊？呢度呢啲薑，薑又流翻起嚟。你呢啲又耕出嚟。最緊要湯圓咧都好容易整嘅，係一定要需個材料下得咯。最緊要水罐啊！個水罐，按那菜要叫水好啊。啲少水個菜咯。公量啦，呢度買唔可以湖水㗎，呢湖水你呢個湯就叫點解曬入嚟㗎？哦。啲少水。試下咯。試下嗰啲啊，嗰用柴門呢個唔夠水要依水口嘅嘛。哦。唔係佢呢度嗰個嘛。好。呢定係又係綠燒台嘛？綠色嘅燒台可以有啊。誒，其他你白色台唔得。啲燒台冇可能，啲娃娃台冇可能。娃娃台冇可能，都唔理解。我公量咧買人綠色嘅啦。係我意思，嗰時開平用好嘢，好綠色嘅醬賣，全部都係綠色嘅醬。嗰啲算唔好咯。所以幾多錢啊？嗱，我洗乾淨啲水唔好屙嘅嘛。你別屙落嚟啲水啦嘛。洗乾淨佢，就呢啲水掂埋佢。唔係鹹米浸啊？呢鹹米冇同開響冇個起嘛。呢鹹米叫你涼嘛。不過買年都冇防腐劑嘅嘛。鹽，加鹽。我要鹹啲，鹹啲冇慢啊。一小小錢嘅。冇用咯。得個。呢度有啲薑添，呢度仲有好多薑。呢個都毒狗喎，呢個有好靚啊，呢個毒狗。唔使好麻喎，啲殼水。我要好水呢個，入滿啲水啲湯啊。哦。佢咪鹹啊嘛唔夠。佢嗰啲你買雪水嘅嘛？呢個咪唔夠鹹啊。大火咯。